唉，啱啱出嚟旺角，去完梨園攞蘿蔔糕，咁我行咗陣間女人街啦。係啊，咁我睇下有咩食啦，求其揾間餐廳坐低。咁呢間呢，就係旺角好出名嘅黃店嚟嘅，叫13E。唉，算啦，都26年啦，都唔係好提黃啦。呢間呢，我上年呢好似食過一次，但我都唔記得咗同邊個食。哇！而家多咗串燒啦，上次嚟冇喎。嚇，壽慶呼清咗，都冇得捱呢個。咦，有素食套餐喎，試唔試下個素啦？咦，新嘢嚟嘅喎，上年過嚟冇嘅。試下個素都好喎。隻燒素壽司雞湯麵，但我又想食飯喎，試唔試下個飯呢？試下個飯先。誒，唔該。我普通話試過啦，我啲時間。嗌個小食都好喎，睇下咩食先。因為鵝肝煎腸粉啊，雞肉吉列炸蠔。我想試下呢個飯，呢個齋飯唔辣嘅。隻燒素壽司雞飯唔辣嗰個。小食嘅話咧，想要呢個。小食就想食，咦？新嘅喎，呢個又係。係啊，我就係想食舊嗰個。鵝肝飯。油飯啊嘛，定係你要腸粉啊？飯嘅話，佢一直都有嘅，就係呢度幾百呢度。哦，但我試咗個新飯先，素食嗰個。咁我小食我嗌咗呢個先啦，嘢飲係咪壓力卡都係分開點㗎？唔包嘢飲。我轉頭嗌咗嘢飲，望多陣先。好，唔該你啊。醬爆芝士煉奶炸年糕又係新嘅喎，試唔試下咧？我驚食唔晒。咦，有西多士喎，阿華田嘅西多士。芝士煉奶啊，又係正嘢喎！我下次請我啲管理員過嚟食飯先。咦，佢全部嘢飲上次冇喎，呢個咩岩鹽咖啡黑牛、鮮青吉茶、白果茶、檸檬茶，仲有咩咧？港式奶茶哦！一陣食完飯試下呢個甜品先，爆醬芝士定係西多士好啦，都好啊！試下個年糕，睇下仲有冇其他 dessert 先。芫茜雞翼啊！咦，真係新 menu 嚟喎！下次都係約啲管理員夜啲嚟。上次咧6點零7點鐘門口我哋要排隊入嚟喎。咦，蟹粉煎麵？咦，呢個未試過喎。咦，頭先總之嗌呢個啦，蟹粉豆腐飯。正喎，大紙蟹粉豆腐飯。睇下次嚟先試。哇！點呢度收成11點幾？啊，等飯到啦。咁我唔講住啦，因為費事嘈住隔離食飯。係啊，大家再出嚟旺角多啲嚟女人街食呢間黃店啦，13E。OK，拜拜。